但係幾有創意喎！9套魚春卷，哇！魚生金魚餃，金魚餃，應該先食呢個先。挖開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可以啊，20幾蚊。嗱呢個咧係筍嚟嘅，我估下衫咧就幾吃力啦，我相信。喂，個醫院點解關住門？而家朝頭早幾點啊？8點8點啦，9點嚟緊口啦！哇，你睇下塞成咁樣，旁邊嗰條車道塞到。係啊，好在呢邊唔塞。係啊，仲要高峰限行嘅咯喎！依家外地車牌係啊，你睇對面嗱，對面係去天河嘅方向，又係密車密到咧。我哋往西行，唔係往北喎，今日係。往北行啊！成日往西行嘅我哋，好中意行往西面嘅。右邊左邊嗰條車道緩慢行駛啊！你冇睇佢，因為我哋開得快，好似覺得咩？其實佢呢度係廣州電台啊！廣州電台定電視台？電視台啊！呢個位置係草戀公園啊，唔知有冇人記得？就係呢個位置就係草戀啊，溫暖嘅暖啊，草戀公園啊，好細一個公園，可能都冇人記得起啦呢個公園。我哋今日去邊咧？我哋今日去機場路附近。機場路又有冇觀眾知係咩？以前嘅機場路，舊嘅白雲機場啦。而家嘅機場路係冇機場嘅。廣州嘅路名好有趣㗎嚇。係啦，白雲路啊，唔喺白雲。係啦。海珠路就唔喺海珠。冇錯啦。嗱，上邊嗰兩部高鐵啊。嗰個唔係高鐵嚟㗎嘛？和諧號。上邊就係機場高速啊。冇錯。即係起到嗰個新嘅白雲機場，即係花都嗰個嚇，即係而家呢個白雲機場，咁先至起嘅呢條高速，大概起到20年左右咯。哇！我記得嗰時起機場高速塞車道啊，唉，簡直恐怖啊！因為佢又圍蔽又多車，呢一邊多數都係做嗰啲皮具批發啊。即係皮具批發，你哋知係咩㗎？好出名啊！個廣州皮具城啊，係嘛？係啊，11號線啊，紫園江站。佢唔叫桂花崗站，紫園江，即係用翻啲舊啲嘅地名好啲。前邊咧，我哋細個就會叫中醫學院，係啊，上邊寫住佢全名啦。我有一次嚟呢度睇過病。我細個就喺呢度睇病睇大嘅，細個我就喺呢度附近住㗎啦。仲要睇一啲疑難雜症，都唔疑難嘅。我講我嗰次，我好記得呢個位置。咁我哋係繼續行啊嚇，往黃邊啊嗰個方向，可能好多觀眾都唔知咩係黃邊㗎啦嚇。其實我都冇去過幾多次嘅。即係好似嘉禾望江咁咯。差唔多嗰個方向啦嚇，差唔多啦。白雲區嗰邊啊，即係冇咁熟，最主要就係我哋最熟係荔灣越秀。嗱，三元里啊，拆晒啦嗱，哇！城中村改造。係啊，拆晒啦嗱。好在我哋都拍咗條視頻，保留到。未拆晒㗎，仲有啲剩嘅。真係三元里一條視頻啊，大家可以去睇下。即係有時啊，拍呢啲視頻嘅意義，有時啊喺呢度。你睇下邊幾靚？嗱，白雲區喎。東方樂園唔知大家有冇印象？差唔多係咁。係啦，差唔多就係咁上下附近啦。不過拆鬼咗㗎你。拆晒㗎啦，大概係依附近嘅啫，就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啱先有睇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白雲區嘅，咁呢度咧叫黃石路啦，統稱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飲茶，正如先頭所講啊嚇，呢個茶樓咧就真係我細個第一次飲茶咧，我老豆帶我老豆咧就會將呢度稱之為餵魚樓，一條金魚嘅魚。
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亦都會將啲嘢稱之為為魚流，咁字面確實係一個寓意嘅魚字嚟㗎嚇。咁我覺得兩個都冇問題嘅，不過我係會叫翻為魚流咁解嘅啫。又或者你知道佢以前係叫乜嘢名咧？話俾我聽。你喺傳統意義上覺得喺白雲區會唔會好冇人啊、好破敗啊、好舊啊咁嘅？其實係唔會嘅嚇。呢度停車800蚊一個鐘，哦，其實都好多產業喎。嗰度有大廈啦、歐派啦、銀行啦，但係我未聽過啊嚇。國有4大銀行嗰種係國有控股嘅。點解我哋咁耐都未揾到嘢食啊？因為咧，之後我打算喺嗰度停車，哇！嗰個位窄到開歐拉過嚟咧都要望多幾眼嗰種啊嚇。咁啊 Tesla 落唔到去嘅嚇，好過癮嘅。真係好難得會咁樣嘅嚇。我哋揾翻喺邊先？其實呢度咧坐地鐵仲方便啊嚇。黃邊地鐵站。惠魚樓係啊，其實我哋應該坐地鐵嚟啊嚇，懶醒開車上去飲茶咧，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佢飲茶食飯都有嘅，150年應該都有嘅噃嚇，唔出奇㗎。以前喺邊個位置咧？喺應該係新大新對面嘅。代金券啊？哦。唔係上到直接買嘅啫嘛，大眾點評唔使掃呢度。1875啊，就夠唔過嗰個叫咩啊？龍津路嗰個咯。即係上咗嚟啊，諗唔到要等位嘅。原來咧佢個大堂啊好細嘅，咁啊佢餐廳咧就9點鐘開始迎客嘅。咁啊而家有幾位客人喺度等緊咯。我哋前邊有4張台，不過有個叔叔走咗，但係裏邊咧有2張台係埋咗單嘅啦，相信都快嘅啦嚇。先有個叔叔咧就唔等啊，唔係走咗啊嚇，唔等佢翻廣州好過啦，翻廣州飲茶啊。係啊，以前都係咁講啊。即係除咗越秀同埋荔灣縣，其他都叫出廣州。同埋啊，聽見有啲其他食客喺度炸緊營咧，就話個停車場好難停啊。咁我哋停咗刮到花曬嗰幅幅牆啊。哦。所以我哋及時轉軚走咗另外一個停車場。我睇見人哋寫字樓翻工，好鬼多人㗎，原來呢度附近。係。梗係啦。刮都幾蚊啊！係啊，佢倒貼我都唔制嘅。陸陸續續又有客人嚟到等位㗎嘛，快㗎啦。攞一單啦！如果唔係我哋又入咗嚟啦啊！真係滿的回憶係冇嘅，唔好意思，我講真話，因為咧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都講過好多次，我老豆帶我第一次飲茶咧就係惠魚樓，不過就唔係呢間。咁啊先頭入嚟咧就餐位少啲啊！呢度真係，可能我都想試下啲，想試下嗰啲廣州人仲喜唔喜歡咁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事實上見得到咧，好多都係專程坐地鐵過嚟呢度，因為好近地鐵站啊。咁我哋咧就嚟到之後，咁2個人梗係攞2人台啦，但係前邊咧佢大台比較多啊，咁啊去晒喎。我哋話我都全場等到最後啦，先頭喺我哋前邊所有嘅人，包括4人台啊都入晒嚟，咁我話我唔理啊，你安排一個俾我咯，係咪先？係，咁啊感覺係好似幾好嘅嚇。越秀區冇咗最衰。係啊，佢可能又唔想做到咁低端啊，位置一定揾得到嘅。即係好似大同酒家有。係啦，應該就係咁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寧願揾個近地鐵站嘅，白雲區都冇所謂，就喺呢度開佢哋喺白雲機場以外嘅第一間分店。咁啊，佢哋咧既會有數碼點餐，亦都有餐台點餐㗎嚇。惠魚樓報名，我哋呢個唔關事㗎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價錢，同埋依家咧食滿150蚊咧就減一半嘅。我哋點都食夠150蚊佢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咁淨係佢哋呢度係咁嘅，係85折，100蚊代金券85折。嗱50蚊代金券咧就9.2折。咁啊150蚊呢個代金券咧係已經明天再來㗎啦。咁有點心餐啊，2至3人點心餐，哇咁靚嘅蝦餃，食慾大增，同埋仲有呢個係
蠔魚乾蒸燒賣王喎。呢個係叉燒酥3選1，3選2，140蚊真貴。咁然之後下邊咧就鳳爪排骨同埋排骨同埋鳳爪2選1，艇仔粥咁嘅。咁啊點呢個好過啦，又唔係行平價路線啦，但係咧啲菜式都好似幾有新意。咁啊獅頭確認過啦，唔係85蚊抵150啊，係85蚊抵100啫。咁我哋點都叫夠100佢咯，嗬。酸菜魚魚片腸粉葱菜牛肉腸粉蝦腸，30零蚊都係細個，梗係唔會食到咁貴啦，傻咩？馬蹄爆豬裙擺涼粉，哇！檸檬芝士蛋糕，小朋友開心啊！呢啲係雪糕嚟嘅。點解我話叫惠魚樓咧？我估嘅啫，因為佢哋以前好多菜式都係魚作為一個賣點嚟嘅，所以咧咁樣叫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？牛奶蛋撻，佢呢度好喎，貴係一回事佢起碼會寫埋價錢喺隔離，就唔使你慢慢揀啦。咁我哋會叫呢個嘅栩栩如生金魚餃，我哋會叫一份㗎，38蚊3隻。咁仲有花旗參蟹黃小籠包，但係食呢啲會唔會唔係好飽咧？哇！個蒸鳳爪咁靚嘅細個阿爸帶我嚟惠魚樓，我唔蒸鳳爪嘅，我中意食薩琪瑪嘅細個。仲有糖沙翁，呢個一口酸橋頭叉燒酥都係我想試下嘅。邊仲有一啲果條都有有趣，我呢度睇過。點心唔算好多喎，但係幾有創意咯。9肚魚春卷，至於隔離台見到2位男士叫咗2條油炸鬼。咁隔離酸橋頭叉燒酥好似幾受歡迎鴨腳扎應該未必會叫。你咧就懶得喺度分析緊人哋點解唔喺中山7老城區開酒樓，因為嗰邊咧通常都係做4.6折嘅。呢個第一，第二咧，佢哋惠魚咧就唔同話以前我86年飲茶嗰個年代㗎啦，87、88嗰啲㗎啦。佢哋咧喺白雲機場係有分店做咗好耐嘅，可能佢哋想做翻啲精品啲，唔好同人哋做價格先，做得精啲計如果咧老實講上到嚟雖然熱情就十分熾熱，但係咧服務咧都還可以，即係起碼唔係話唔理你。我哋最怕就係服務最唔好，第一個就係話惡聲惡氣肯定唔會喺呢度，第二個唔理個客，呢度都冇。呢都6人台嚟嘅。係，而且我哋提出要求，佢哋都滿足得到我。佢本來係。事實上佢見我等咗好耐啦嘛，係咪？因為你好少2人台走啊嘛。係啊，譬如其實咧喺我後方咧嗰度咧，嗰2位先生小姐咧坐咗好耐㗎啦，咁你唔可以趕人走㗎係唔得嘅。咁你即係一般就你如果唔係佢就我就同佢講我話喂，下一張4人台你都係咪應該要到我啦咁咯？咁佢都滿足得到我，佢都滿足得到我。同埋洗呢啲嘢各方面都處理得幾好，不過呢個咧就只係翻去陳家子嗰啲飲茶咁樣咯。如果佢用個瓷嗰個陶瓷嗰啲壺就會更 fit 啦不過茶位好似唔係好貴唔知6蚊定幾多錢嘅茶位又唔算貴。廣州酒家咁樣嘅係啊。因為老字號重開，你基本上都係呢啲咁嘅價。其實老字號重開頭嗰幾站都係要保守啲嘅，大同嗰啲咁樣。大同咁咯。係啊，都係要保守啲嘅，冇辦法㗎啦你冇理由同人哋爭低。係啊，同佢啲深點嗰啲鬥4.6折，好快玩完嘅啫。咁緊嘢食嘅時候咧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啊。首先咧，呢條路咧叫廣雲路就大家未聽過啦。地鐵呢個應該叫2號線，下邊係江夏燒江，一路落去咧就飛翔公園3元里。咁咧嚟到呢度咧就轉火車站嘅，廣州火車站嘅。呢度附近咧其實都好多樓盤㗎。嗱，透露一個秘密俾大家，其實咧我哋喺啱結婚嘅時候，你都考慮過喺呢度附近置業嘅。呢個嶺南新世界老婆講咗好多年，早知當年買咗佢4000蚊1平方，依家幾錢咧？大家估下？
亦都包括時代玫瑰園啦，亦都喺呢度附近㗎。嶺南新世界而家係39,000蚊，講清楚係二手樓。當年2000年，我哋大概06年度啦就想買啊，嗱而家變成啊39,500蚊，該會度話咧，從當年嘅4000蚊，咁啊新樓咁滯㗎啦，次新樓到依家咧隔咗咁耐，都仲賣緊接近4萬蚊，講緊係20幾年樓齡啦，而且嗰陣仲要冇限購添，不過嗰陣工資低，工資得800蚊一個月啫，佢好少少啊，有1200好似，先至講樓價啦嚇。睇下啲腸粉啊，上邊有啲芫茜葱，哇好多下咁喎，仲要咩啫牛腩粉，佢個粉咧係用呢種嘅嚇，係咪咧？係嘅嚇。咁啊，仲有牛腩，仲有啲葱，啲京葱。牛腩唔係啲腸粉係有啲窿邊嘅，汁係幾香嘅嚇，試下先啦。嗰日先炆完牛腩。老實講下，我對呢個咧要求係非常之高嘅。我有一點唔中意就係佢用咗呢種粉，但係有一點好中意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，但係真係好好，就係落咗呢種京葱，呢個京葱有少少燶咗之後咧。佢成個嗰啲香味帶翻晒出嚟，仲有牛肚添，食起身又幾好喎，個粉就正常㗎啦，但係佢又唔會話好油膩，一汪油咁喺下邊，話已經開始有午餐，腸粉呢啲係。係咁樣咯，個缽裝住好似食叉燒咁樣。只要我繼續食呢個，我最記得細個咧同老豆咧去惠魚樓咧，就係食排骨嘅。我見嗰隻黃雞。啱啊，當埋中午飯一齊食啊。係啊。啱啊，最主要。佢哋咧9點鐘開始迎客嘅，我哋出門喺度晏咗，路上揸車咧，我又行錯路，嚟到呢度咧停車又唔好停，停咗另外一個停車場，林總總加埋咧，依家10點半啦。第二個咧就係有擺盤嘅鹹水角，係咪呢個？仲有幾粒鵪鶉蛋喺下邊喎。個窿好細啊！佢上邊係模仿一種咩動物咧？佢應該扮緊一種動物嚟嘅。鹹水角嚟呢個。係啊，同埋下邊仲有呢個係咪食得嘅咧？佢擺得喺度。糖啊嘛。唔知啊。我唔係啊，唔食得。唔食得嘅。我繼續食埋呢個先嚇。接落嚟呢個都嚟埋啦。呢個係似一條金魚啊，知唔知啊？3條金魚，栩栩如生金魚餃。金魚餃。應該先食呢個先。好可愛㗎嘛。哇！好忙啊啲事，同埋外邊咧不停喺度叫緊我。咁啊等我哋。係啊。今年而家等得耐。係。即係你要求佢，佢都算落嘅。係，佢就唔會講一套好職業嘅説話出嚟回絕你。係啊，呢一點我中意啊，雖然細還細咁，有啲熱情啊嘛。係啊，因為你得2人台。試下呢個金魚餃。你講咗佢要求嗰度都幾好食。首先咧，佢嘅皮係屬於厚嗰種嘅，但係唔會食落去黏住你個口腔。因為個皮厚咧，所以佢冇爆。咁裏邊咧係有汁醬嘅，有啲汁嘅，應該係啲蔬菜嚟嘅，都幾好食。都幾好食，都幾好食。嗰個到我哋啦，咁佢就拉翻6人台俾到我哋。佢哋呢度好似飲茶直落嘅喎。
佢裏邊嗰啲肉碎啊，亦都唔係話大嚿肉啊，即係幾細啊，做得嗰種小巧嘅感覺咧，都係有好努力做到呢種感覺，幾好。香西餃啊嘛，鹹魚仔啊，因為你仲要做埋嗰個樣啊。魚仔嚟到咪散晒咯。即係嗱，即係都係嗰句啊！平時去食得啲平價多，千祈唔好話嗰啲唔好，1分錢1分貨，嗰啲咧賣緊9蚊9嘅啫嚇，講清楚先。呢度咧嚟到咁遠啦，係賣緊幾錢啊？賣緊38㗎嚇，即係要咁樣分一件事情先得嘅。雖然咧，我對佢哋用嘅粉係有啲微詞，但係咧呢啲配料啊撈嗰啲味咧好好。更好，可以調轉埋個順序就更好啦，因為重味啲味道前後有唔同啊嘛，慢慢咧一步步做好嘅。因為你話呢張台拼台咪真係麻煩。係啊，呢張台拼台就麻煩啲。台咁樣唔舒服。事不宜遲，試埋呢個老婆就話好啱炸起。我諗除咗糯米雞咧，其他嗰啲都唔算預製得好多喎，糯米雞就梗係預先做好嘅啦。哇，爭啲跌咗添。呢個係鹹水角，我係一個唔中意食鹹水角嘅人嚟嘅。都符合晒我唔中意食鹹水角嘅標準。佢個樣好睇啊！係個樣好睇，唔係我唔中意食鹹水角嘅，唔係鹹水角有問題，係我嘅問題。係唔油同埋咧，佢炸得好咧，會脹開咗啊！裏邊啲餡料咧，你係可以分開嚟食，就唔知以前細個食鹹水角黐埋一嚿，嗰個皮好厚嗰種感覺，咁呢個都係有皮嘅，都幾好，係。同埋炸得好香口，即係埋呢條魚幾好。就算擺咗一段時間咧，夾又唔會黐筷子，下邊呢張紙又鋪得靚。點解會餵魚流咧？就係咁嘅，講下古仔咧，食咗一半。唔該。具體位置大家都知喺邊啦。我讀小學咧就喺餵魚流附近。咁嗰陣咧，啲阿媽翻工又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嘅。咁咧就我老豆帶我翻學嘅，讀小學嗰陣。咁有時候咧，老豆都後生嘅，梗係會瞓晏㗎啦。瞓晏咗點辦咧？佢都要食早餐㗎，咁我又未食早餐喎。咁點辦咧？就去飲茶嚇，去飲完茶先翻學，咁啊趕得切㗎啦。咁去飲茶咧，以前飲茶唔係而家咁樣掃碼等半個鐘頭先嚟，唔得嘅。就嗰陣咧係會搭台嘅，即係邊度有位咁你坐埋一邊，跟住咧張台布咧就好污糟嘅，咁啊攞個掃，就係你啲客人啲骨掠咗台面咁啊！以前係冇呢個碟㗎，直頭係個碗嘅，我記得就係咁啦。啲骨頭掠去邊啫？掠台面㗎啦，係咪已經好文明㗎啦？咁下一台客就嚟啦，佢就攞個盤咁樣將啲骨一掃走咗啲污糟嘢，咁啊攞咗下一台客坐低㗎啦。以前就係咁啊，冇辦法嘅，1988年啊，87年啊嚇，講緊嘅係 OK，講緊係40年前啦嚇。咁然之後咪食咗我自己老豆啦，佢好中意食排骨嘅。咁啊佢叫我排骨，我唔中意食排骨嘅。咁啊唔知佢整啲咩俾我食啊，整個包定係咩咁樣？最緊要快嚇。依家就話瞓晏咗啊，麥當勞啦嚇。以前咧就飲茶嘅，咁啊都唔知算唔算平啦嗰陣，好似3毫幾4毫子啊，我唔記得啦。嗰陣坐巴士係講緊幾分錢嘅年代啊嚇，係啊，一瞓晏咗又要使多咗錢喺屋企咁啊。咁啊佢都要趕住翻工㗎，因為不過佢翻工咧就唔似我哋讀書要夠鐘遲到就冇3個學生做咁咯。翻嚟佢追煲幾好。係啊。嗰個香西餃反為一般。佢會咯，香西餃一般。因為諗住個樣靚啊嘛。係個樣靚。你好似條金魚咁咯。咩話要食翻啲有金魚？咁以前就冇咁多花粉嘅，朝頭早好似有時候會食腸粉，但係腸粉係拉好嘅擺喺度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主要係食排骨多，我老豆最中意食排骨嘅。我咧就以一個糯米雞嚟結束啦嚇。老婆試過咯，佢又話好滿意喎。挖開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可以啊，20幾蚊啊。
嗱呢個咧係筍嚟嘅，我估下冬菇，咁啊鹹蛋黃有一粒，咁啊雞肉該有嘅都有咯噃，仲有啲咩咧？乾瑤柱啊，仲有個燒腩仔啊，都唔算腩啊呢嚿啊，燒肉啊嚇，咁嘅噃，咁又幾好啊！另外咧，夾起身嘅，相信大家都睇到，佢唔係嗰種蒸到小朋友飯咁啊，嗰啲就唔得，但係都有少少過咗啲啲咁多啦嚇，即係要求高啲，但係完全可以接受範圍裏邊嘅啦。筷子夾得起身就唔會散啊。仲有蝦米乾係咪？都唔錯，都唔錯。同埋咧，其實呢度而家交通好方便嘅，即係譬如喺呢度2號，以前唔方便。我哋而家呢度地鐵2號線叫黃邊站，我啱先查咗一下，係連埋行路去到海珠廣場係30分鐘。如果純地鐵路程咧，25分鐘左右。海珠廣場啊，大家記住，華大酒店啊。以前咧，我哋讀大學咧就呢度附近啊，陳田村就中間隔住陳田村。坐巴士翻，啱先我哋經過見到嗰部冇咗啦係嘛？268好似係去到陳家祠廣場嗰度嘅。哇！瞓醒幾覺喎，坐完之後，係啊。咁啊，至於而家呢度發展成點咧？勁啦！嗰啲樓盤好貴，你知唔知？隔離富力有個樓盤8萬幾蚊一平方，最低消費8嚿。哇！唔得冇咩人嚟㗎嘛？係啊，貴啊！咁係啊，嗰啲即係嗰啲有錢人咧，佢雖然喜歡喺廣州，但係佢可能唔中意喺西關嗰啲啤啤貼嘅感覺嘅。係啊，即係打拼到賺到一嚿銀紙嘅外地人，我估嘅咋。譬如下邊都有咁中海嘅樓盤冇問題啊，65,000蚊一尺平方米都算平嘅嘞噃。縮細啲先。咁咧呢度富力啦有個樓盤啊嚇，8萬蚊一平方米，鐵建8萬5，呢個已經係算平嘅啦。呢個應該係唔係好靚嗰啲小區而家寫字樓嚟嘅，搞錯啊！富力啊，呢啲啊8萬幾啊，你睇下座底要1,000-1萬先至可以入到手啊！咁我寧願啊喺呢啲地方咧，嗰啲人咧就要計嗰啲啱唔啱自己嘅。有人係要近山，有人係要近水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佢就計過。即係廣州啊，老廣州嗰啲。係啦，如果好似我啲老廣州啊，梗係中意荔灣噶啦。先頭揸車嚟嘅時候咧，同老婆講啊，喂，點解呢度咁舒服咁靚？點解都唔見好多人住咧？我哋呢啲中意，佢夜晚肚餓，就算你唔落樓買叫個外賣，都要食碗雲吞麵牛腩粉，梗係喺荔灣越秀。係啊，龍津路嗰啲好啦。但係嗰啲係舊啊嘛。係啦，大舊咯。同埋講空氣，呢度一定好過嗰邊嘅，唔使問㗎，冇得問嚇。係，因為嗰個係生活習慣嚟嘅。即係你住開嗰頭咧，你就想住嗰邊嘅。係啊。但係如果外地嘅就呢啲啦㗎。外地人嚟廣州打拼咗，揾到即係多少錢啊？要住嘅，甚至乎1,000幾佢都承擔得到，佢都唔會買白鵝潭邊嗰啲望水，佢寧願揀呢啲。嗰度又唔係㗎。嗰度有另外一個玩法係嘛？嗰度反為啊咩嘢？有啲人好得意啊，唔中意芳村㗎，好乞人憎嘅。佢聽見芳村2個字就話唔好啊，唔識。個人嘅認知問題嘅啫。咁啊係，即係好似我唔中意食鹹水角咁啫嘛，鹹水角有問題咩？冇問題嘅，都幾好食啊。咁唔中意就唔中意啦嚇。即係呢啲係睇你個人選擇。呢度啊都話耐到唔記得嗰種啊嚇。我哋食飽飽啦，總體上咧就係我哋對佢嘅服務係好滿意。其實好老實講啊，坐低嘅時候咧都少有微詞係自己有啲問題啦，即係晏咗啊各種。但係咧佢個服務係真係，即係我
話下一張哪怕係4人台，你都要俾我係㗎咯喎。此其一，第二咧佢就先頭馬上俾你埋單咧大懵，台咁啊直接俾嗰個二維碼嘅妹妹數啦，妹妹唔係啊，你仲可以買代金券啊咁樣，係啊咁咪慳翻15龜咯。係啊啊呢啲咪抵賺，佢冇理由攞你啲小着數，佢贏就贏個口碑。係嘛？即係如果佢唔同你講，輸就輸咗個口碑，贏就賺你嗰15蚊咁咯，係嘛？咁啊呢一點係幾好嘅。車場就真係不得之了啦，唔係考牌咁啊！呢度啊，高新我唔知啊，高新設計大廈啊嘛。但係你睇佢前邊已經係頂住唔俾落㗎啦，我哋先喺個前邊個 P 字去考牌咁啊，好似我哋要去翻邊度攞車啊？哦，喺嗰邊，我哋就食飽飽啦，即係好少飲茶飲到咁晏啦，11點。好飽啊！係，都可以啊啲味道。係又叫咗糯米雞，咁跟住而家我哋去5號停機平衡下。之前咧一路都話佢執咗粒啊唔掂啊冇生意㗎啦。但係之後揸車行錯路經過又見到，咦又唔係喎，起碼仲有個伊昂喺度啊嚇，我哋就去嗰度睇下。我呢度都有啊，伊昂。嚇，去嗰度定呢度啊？咁去嗰度啦嚇，好多產業喎，真係啲寫字樓咧係真係有人租㗎噃嚇。先頭我哋行過睇過㗎啦，要排隊翻工，包括咧嗰個排隊等 lift 上寫字樓啊，包括嗰個停車場都多人㗎嚇。同時先頭仲有好多老廣州專程走嚟呢度回憶下，內到阿姨都話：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個位㗎啦。不過細個食啦，咁係啊，阿姨都話細個食㗎。有時又食個情懷啊。係食個情懷啦。佢呢個價錢，呢個服務都可以㗎啦。係好老實講啊，廣州人咩未食過啊？咁但係你話你服務好啲又好似好啲咁，樣樣好啲咁啊俾啲着數你咁啊慳10零蚊嗰啲啦嚇。我哋就喺呢度落去停車場㗎啦。呢叫獅城未來城，哇！仲有好多樓盤起緊喎，呢啲係寫字樓嚟㗎，全部都係寫字樓嚟嘅，起緊㗎噃。對面都仲有吉之島，唔使逼晒珠江新城，好貴㗎喎。你少啊！加之就算喺嗰度做嘢啲人都唔係咁容易揾飯食㗎噃。呢邊啊，即係珠江新城咁樣咯，感覺就係、即係好多公司啊、寫字樓啊咁樣。以前呢笪地咧，就係、因為嗰個舊白雲機場先至擁有呢笪地嘅，咁啊重新規劃過出嚟嗱，地鐵站就喺度啦。哇，咁啊坐地鐵好近。係啊係，時代回歸園。以前咧呢邊好即係好遠嘅。而家就唔係啦，呢10年係啊，發展咗㗎，發展咗啦，好多公司啊、寫字樓啊咁樣。翻到荔灣，好似所有都唔同嘅一樣，就一樣好多電雞。冇，就算電雞都冇嗰邊咁多，闊啦條路。咁啊條路闊啊嘛。雙向成6車道坐緊。我覺得我嗰時學車都係走嚟呢邊。學車都係走嚟呢邊。少人啊嘛，而家算多咗人啊。多咗。有新咧，亦都有舊嘅。嗱，面前嗰啲係舊啲㗎啦。咁啊，至於一揈鏡頭過嚟呢邊咧，呢個就應該係先頭講話8萬幾咩富力啊咁嗰一紮啦嚇，睇個樣就似啦，都正常啊8萬幾，但係成千萬先至有一間啊。所以有啲人話廣州啲樓價比較貴。係啊，有人中意山，有人中意水。山管人丁係水管財，有人中意人丁多啲。即係呢邊佢啊，因為多咧，全部都拆過晒啊，重新拆過、重新規劃過嚟起過晒。以前就係嗰幾條村嘅啫嘛，咩江夏村啊、陳田村啊咁樣。咁啊，仲有一個舊嘅白雲機場喺度咯。咁啊，仲有大家應該都可能記得嘅東方樂園啊。老廣州應該會知，東方樂園就唔係呢個位置。旁邊嗰條路同呢條平衡。你如果係嚟旅遊嘅，咁梗係
即係梗係都係想體驗翻啲美食各種啊。係咁啊，係西關，係即係比較容易揾到嘅。係啦，即係住翻西關啊嗰啲越秀啊，西關鹽路啊嘛。越秀咯，住越秀得路，你可以住海珠咯，嗰個乜鬼係咯，有啲海珠啊，同埋嗰個天蠔啊。呢邊係咪比較少啦？即係啲本地嘅，惠魚樓喺呢邊開都算係咁啦，夠膽啊佢都。夠膽㗎啦。係啊，好多都係啲老廣州專程嚟啊，算係咁㗎啦。專程坐地鐵嚟。專程嚟㗎。捧場啦，或者叫嗰個阿叔啊，話翻廣州嗰個，我睇見佢我走嗰陣，佢又嚟過啊。佢話翻廣州。翻廣州啦咁樣。佢最尾咪又翻嚟。佢都幾多人食比較意外嘅係，即係除咗本地人，仲有一啲外地啊，或者係公司嗰啲啊，即係可能銀行啊各種咁樣，中午落嚟食飯咁啲同事。都幾多車啊！佢仲有好多地未開發嘅呢一區，即係嗰個舊白雲機場啊。咁你梗係依一類容易規劃啦。你就算老城區好咩好，你包括城中村好，你都係只能夠拆一啲咁嚟。你呢邊係成塊地俾你規劃啊、設計啊咁啊。蕭崗地鐵站。係咯。嗰時喺度練車嗰時都人影都冇講。冇啊！疫情之前嘅喎，唔係係啊疫情喎。疫情以前啊。係啊。培英中學。係。不過呢啲係分校嘅，總校喺嗰個學洞嗰度。我哋又嚟到呢度啦嚇，呢度好似啲冇晒咁嘅嗰啲餐廳嚇。以前呢度酒吧街咁嘅噃，而家咧就好似淨係得翻吉之島咯。咁我哋行吉之島嘅啫，可能係嘅。同埋一個好消息就係終於出太陽啦，有幾日冇曬過太陽，咁全部圍蔽住喎。以前呢度似咩咧？有少少似嗰個太古倉嗰度啊，全部都係嗰啲餐廳嚟嘅，全部都係商場嚟嘅。啊，依家啊非工人免進，只有AEON係開嘅，係咪？哇！呢度睇怕夜晚應該有開喎。呢幾個唔知係咪啊？晚黑呢度可能我朝頭早邊一種。有一次我哋嚟，哇！全部都係酒吧開曬。嗱，好似啲酒吧咁啦，當時而家就貼住個封條啦。嗱，大鎖匙。有呢個烤肉就未夠鐘開門嘅，晚黑嘅，即係佢唔係全部倒閉，唔係烤肉其實你要食而家都應該有11點半嚇，只不過未有客人啫。咩啊？98蚊水人餐哦，跟住店長6000至1萬咯工資。個 KTV 我仲記得當時同老婆嚟過呢度，唔係唱 KTV， 係睇見個門口寫住啲啤酒幾多錢咁嘅。我嗱，而家都仲寫住喎。咁呢個我估佢應該夜晚開門嘅，係咪？因為呢個都撤走咗佢啦，個門都幾新淨嘅，似夜晚黑會開門。外仲有星巴克啦，星巴克都係會開門嘅。咁啊呢度有個門入去喎，Outlet咁嘅喎。仲有烤羊肉，佢寫住升級改造中嘅噃，嚇。上一次嚟呢個時候咧，好似係疫情期間定點啊，我都唔記得。開個歐拉仔過嚟嘅，哇！全部都係人嗰。當時幾鬼多人啊！依家咧就一來啲鋪頭真係未開門啦嚇，但係有啲係已經冇租㗎啦，好似係呢啲咁樣。中間仲要擺嗰啲凳嘅。仲有得坐㗎嘛？嗱，呢啲咪冇租咯。喺吉之島買咗啲食嘅就。要坐喺度食先至得嘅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就吉之島。同埋同大家去過嗰度咧，幾鬼多人啊，係咪？商場即係因為而家放假，其實應該係要多人嘅。佢如果呢度但凡有啲俾小朋友玩嘅咧，都唔至於咁啊。同埋呢啲鋪頭，大佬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星期4，點會嚟買呢啲嘅？今日夜晚可能會好啲嘅。係，就算我係要行商場，我都要翻仙樓嗰度啦。仙樓嗰度都幾好人氣啊。我知點解啊，附近乜嘢都冇。以前呢邊咧就係得佢㗎啦。哦，獨家生意。獨市生意啊。獨市生意。而家呢邊咧開咗好多。係。
先頭都有吉之島啦，我哋都諗下係咪去嗰間啦。因為你人流就得咁多啦，咁你淨係靠賣衫咧就幾吃力啦，我相信。喂，個伊朗點解關住門嘅？但唔係我見有人送貨㗎。呢度啊賣下童裝，除咗伊朗咧最多人咧就係先頭星巴克咯。咧佢係需要有一啲噱頭先得㗎。我去萬盛廣場啊，地鐵博物館咧，因為佢噱頭啊嘛。帶啲小朋友睇博物館幾鬼旺個商場啊！大家上一集都有睇嘅。至於呢度，可能係地鐵唔係好方便。可能係啦，其中一個原因。外邊嗰個停車場先後任停，我啱考到牌嗰陣咧，咁啊有一次租咗部大嘅SUV 過嚟啊，哇幾難停啊！真係好彩先停到個位嘅嘢。依家咧呢度就係咁啊，仲要咁喎，放暑假㗎咯喎，按道理放暑假嚟買下啦嚇，又有啲樂園冇人。冇人。依間啲人走晒，我啲燈仲着緊咁，唔知點解。你上網睇過其他嗰啲社交媒體嗰啲人咧發出嚟嘅，即係會唔會嘩眾取寵啊咁嘅？咁啊嗱，自己而家嚟過就知道啦。有啲咧係嘩眾取寵，不過咧講呢度空空如也冇晒人哋咧，就絕對唔係㗎啦嚇。你話有冇人咧？都有小貓3兩隻，可能好似我哋咁咯。上邊係美甲同埋堂會哦，仲喺上邊唱卡拉 OK， 點解真係人都冇個啦嚇？呢度堂會個個走上去樓上唱卡拉 OK， 嗱咁跟住下邊嗰度咧就阿經理咧帶住班高層喺度巡店啦，就諗下辦法啦或者帶啲客嚟睇下咯，唔知係咪啊？我估嘅嘢。中意唱卡拉 OK 可以過嚟呢度打架車，值唔值得咧？呢個係啤酒，大中細房有咁多啤酒飲，又或者卡拉 OK 配自助餐，不過咧反光大家睇唔到啊嚇，98蚊一位啊，非會員價128，食自助餐嘅，我優惠價68啦，依家已經變成7點鐘開始，以前我哋好中意嘅，而家食少咗，同埋咧唔帶得小朋友嚟嘅，未夠18歲不能內進。你啱先問過阿部長姐姐，而家咧就政策又改咗，以前咧係無論有冇監護人帶咧都唔可以入去嘅，依家咧就改翻，可能要促進下經濟咁啦，我估啊嚇，可以唔帶細路仔，唔帶細路仔我唔嚟㗎啦，嚟做乜嘢得㗎？係咪先？而且呢啲歡樂場嚟㗎嘛，點會歡樂場？係啊，全部都係阿姨啊咁嘅啫嘛，退休工人。而家咧就可以啦，但係要有監護人帶住咯。咁即係有大人帶住就得㗎啦嚇。個咖啡店。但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12點，餐廳就開始多翻啲人氣啊！我哋先喺上邊行過，裏邊真係咩都冇嘅。餐廳有人氣，好似呢啲咁都坐到下人。今日咧，我哋唔行市場，繼續行吉之島。原先咧諗住黃邊市場行下嘅，不過都作罷啦，因為咧老婆啊諗住過嚟呢邊5號亭經嚟睇下。不過確實真係好震撼啊！震撼唔係有個吉之島，而係咧除咗吉之島，其他嗰啲咧都生意好慘淡。如果冇埋吉之島，可能情況會更為惡劣。記得咧第一次嚟呢度揸車嚟，咁咧喺度買咗好多嘢，跟住擺上架車度，嗰啲滿足感咧，雖然架車唔係只係租嘅咋，唔知成100幾蚊、200幾蚊一日嘅，我唔記得啦。但係咧即係嗰種滿足感咧真係好唔同啊！喺度買咗咁樣出去擺喺架車嗰度，而家咧啲貨都係擺到滿嘅噃，一樣係擺到滿嘅噃，又有菜啦。又有凍嘅牛扒啦，好多比目魚扒係嘛？鹹水魚、野生海捕，仲有三文魚切片。呢啲同而家家私嗰啲有咩唔同咧？啲合雞，嗰啲雞髀肉幾靚，
呢個係60蚊咯，文昌雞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個大魚攞嚟煎嘅雞，諗住點食啊？蒸、焗飯都得。至於佢呢度咧，我哋上次係咪買呢個雞中翼啊？呢啲醃好先啊。醃好度擺空氣炸鍋，係嘛？好好食嘅，就係千祈唔好急咯，慢慢焗，焗咗佢啲油脂出嚟。29蚊有冇斤啊？喺度應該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，差唔多。1斤。係我哋近期行過一個算比較大嘅吉之島，市區好似都全部都冇咁大嘅啦。去到千燈湖啦，千燈湖就有啦，好似都未有呢個咁大嘅。再嚟仲有杏仁餅咧，早排我哋咪喺中山買咗杏仁餅，好好食啊嚇！平時你哋係咪會食呢一種多㗎？咀香園中間夾住一啲冰肉㗎嘛，1918年啊始創於，又買啲口立濕。口立濕啊？買11蚊斤。欖啊？我中意呢種多啲。不過欖就陳皮又得。陳皮，你中意咯？陳皮都可以啊，冇所謂，一樣。我都係係啊，口立濕呢啲叫做。口立濕啊。上邊仲有雞心黃皮啊，爭啲讀錯啊！你哋嗰度有冇呢啲賣嘅？應該有㗎嚇，應該進得到口。佢係貴啲嘅，可能呢啲都未必貴。有一個話咩冇荔枝賣喎？唔會，銀紙邊度都有嘅。愛爾蘭講啲。去到嗰度咧比較去到黑色啦，荔枝。係。冇咩意思啊。係，不如唔攞貨嗰個。係啊，你去到黑掹掹嘅賣唔起價又可能食。係啊，佳寶九製陳皮好啊。10蚊雞啦。呢個10蚊嘅。10蚊一盒。細個係食一包包嗰種嘅，而家變咗盒盒咯。一盒咪仲抵。啊！呢啲飲涼茶最好嘅，魚皮花生添。呢個係裏邊有粒花生，外邊呢個皮係脆嘅。咁如果你含住佢咧，佢就會乾就黐住你條脷咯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做過？我經常咁做。花生有冇咧？又準備買花生，上次嗰啲唔好食咩？牛車水啊！牛車水。新加坡㗎。係咩？應該唔係嘅，係咁巧叫呢個名嘅啫。龍岩花生啊嘛，即係福建嘅咯，福建好多花生嘅。兩隻都好食啊！呢隻啦，馬來西亞進口，呢個叫向日葵咧，應該係。仲有上邊呢個豬帝絲，點解我唔明白咁樣譯啊？但係總之好食就得㗎啦，唔好理佢帝絲定係咩絲啊！之後佢揾到個杏仁餅幾錢話？18。咁啊，上邊係11蚊9。210克。呢邊係獨立包裝細包嘅啫，唔係好多嘅。210克。咁啊，咁啊嗰日抵啲。梗係嗰日抵啦。係啊，嗰日30蚊一斤。跟住下邊呢度仲有。差唔多40蚊一斤。呢個水泡餅肚臍餅啊，呢個叫咩餅啊？你哋？水泡餅係嘛？點解咧？因為會浮起身。食完噴出嚟。會雪糕。今日有觀眾留言，佢話咧，原來加拿大都已經有5樣雪糕。呢個係雀巢啊。雀巢定5樣先？係啊，係唔同嘅。呢個係雀巢。其實係一樣味嘅。係。海外觀眾可能唔係好知咧，我哋日日睇住連食住，因為以前咧5樣雪糕咧就係嗰個雀巢喺度生產嘅。咁後來約滿啦，咁就再分離翻出嚟。咁啊，其實我講過好多次，雀巢咧算係咁嘅啦，佢冇做死個牌子，佢仲保留得到咯。咁而家就分翻開，各做各㗎啦。即係其實就有錢啦，就買翻啲牌子咯。係應該。可能就買。以前冇啊，係啊，冇錢啊嘛。咁起碼人哋雀巢幫你保留咗㗎。係啊，起碼保留咁又仲教埋啲技術添喎，依家都仲。好老實講啊，即係國內嗰啲雪糕咧，我都食過，唔係話嘅幫廣州或者咩嘢，又係真係嗰邊嗰啲好食啲嘅。甚至乎包括日本嘅雪糕廠啊，都其實喺廣州做，明治啊都係喺廣州做。係咪？咯。好啊，買牛奶。買呢邊。喺呢度買啦，嗱，燕糖又得，
啊，明治呢個就沖咖啡嘅，就貴好多嘅。好多衫唔平。係啊，嗰啲咯，啊山姆咧，譬如好似呢支奶咁啊，下邊就最少寫住啦嚇，啊係咪增城做噶嘛？增城都係廣州㗎。即北方嘅牌子嘅故事，相信大家都應該聽唔少啦。咁係啊，淨係咁飲廣州，因為佢新鮮㗎嘛，佢唔係好遠咁運送嚟啊嘛。你知唔知最尾係點樣爆出嚟嘅？係紐西蘭政府同外交部講啊，先至爆得到出嚟嘅，如果唔係都爆唔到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嗰個古仔？咪買翻呢啲本地牌子燕塘啊，呢啲咁咯。明都可以㗎嚇，光明係都可以嘅，即係都係我哋廣東嘅牌子嚟嘅。光明好似唔係廣東，但係喺廣州生產嘅嚇。光明好似係上海牌子嚟嘅，但係總之係廣州生產啦，唔使問㗎啦。香滿樓啦，呢啲咧就應該唔會出口去外邊嘅市場，因為掂同美國啊、加拿大嗰啲乳製品霸咧係冇可能嘅。你想買燒雞咩？好香咁喎，香到烤雞翼啊嘛！呢度都係會有壽司賣嘅，買咗今晚食啊，唔好啦，唉！吉之島而家少咗特價，就係買豆腐花咯。而家冇咗特價啦，以前咧10蚊3罐就出行嚟賣，而家冇。睇人哋啲壽司唔買啦嘛，今晚冇理由冇特價，因為我哋次次嚟晚黑走去買。梗係特價先買㗎咯。精明嘅家庭主婦咧都係忍唔住嘅誘惑啊，2蚊半啊都抵買。咁啊，即係其實都係等於10蚊4罐㗎啦。呢個好過飲汽水，係咪？咁嗰啲啊揀緊人哋下邊嗰啲啊嚇，咁要填翻滿佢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咩味啊？呢個係客家佬豆腐花2蚊半，佢係黃旋專供，係一個馬來西亞嘅牌子咧，楊協成喺佛山做嘅蔗汁啊，佢度寫住甘蔗飲料啊嘛，300毫升有4罐。楊協成係賣蔗汁嘅啫，係咪重㗎？係啊，係喎，真係重喎，好似碌蔗咁。都可以喎。試下啦，不如。係咯。添加劑，咁啊買佢啊，淨係蔗汁，即係糖咯。啊，好啊。講翻上次第一次揸車嚟，好多年之前啦，嚟到呢度買嘢，我哋先好似係去食韓國菜嘅，食完韓國菜揸車過嚟呢度購買，好開心啊嗰日。即係嗰日咧，先至開始感覺到自己考個車牌有用咯，第一次感覺到。好多人嚟啊！當時依家咧就都有人嚇。即係咁睇啊，金沙洲仲比呢邊旺。賣仙樓嗰度好啲，呢度真係差。係啊，啱先嗰度可以啊，啱先嗰度即係惠宇樓嗰度，哇，嘈到滿晒。同埋仲有啊，呢度仲有廣州酒家咩大極品定天極品啊？天賜啊，應該都冇開㗎啦，冇開。咁啊，佢而家可以免費停車3個鐘。係。咁啊可以啊，即係你嚟有3個鐘免費停車，邊人口都仲係未係好夠。老城區就好多人。因為老城區咧本身就有咁多本地人喺度咯，呢度咧新區你要入住率高先得嘅。嗰時我記得嚟呢度啊，開車嚟到呢度排隊入去啊，停車都要排隊入啊。有幾耐啫？疫情前啫嘛，短短幾年咁大變化，真係唔明咩原因啊！有冇人知道係咩原因？即係未至於噶嘛。唯一可以覺得嘅原因就係附近可能商場越嚟越多啦，越嚟越多，選擇多咗，地鐵又越嚟越多，咁可能呢一種咧離地鐵嘢遠少少嘅，咁就開始冇咩人，唔知係咪啊？雙向10車道，真係誇張，雙向10車道噶啦。咁你話廣州好舊咩？一樣有新㗎，有即係喺我左手邊仲有萬達廣場。係呢度仲有萬達啊！呢度仲荒涼啊，仲衰過先頭嗰度。先頭好話晒吉之島嗰度，我哋行過去呢度。呢度嗰個樂圖嗰個牌子啊啦，喺呢度嘅佢間公司。係啊，
我咪哇！呢度又旺喎，呢邊又有商場，係啊唉唔得啦，唉，真係所以真係就係 mini 無極限 4S 店，係無極限，就喺呢度呢，一棟嘢啊，又係好靚嘅，係嗰個香港個乜鬼嘢喎唔係香港？嘅，嗰個賣豉油嗰個品牌，你咁記啊，好似係。係嘛？即係你話啊，新又舊又話嫌舊，好啦，有新嘅，啲人又嫌望山跑死馬，又唔肯嚟，因為你過條馬路咁樣，哇，睇見得遠，咁但係點解天河又得嘅咧？唉，所以有啲嘢真係風水問題。難講，因為老城區又逼到咩咁樣，呢度都老城區啊！老實講，而家。兩個地鐵站嘅已經去到火車站嘅啦，三元里落啲咁多咁啫嘛。應該就係啱先嗰個商場差啲啦。係其他都好旺。係啊，你睇我哋啱先。應該係其他都旺咗，就係嗰度差咗。應該嗰度可能開發得早啊。可能係。最早開發佢啊。冇錯。嗰時啱啱白雲機場一搬走，佢就搞一個商場喺度嘅啦。所以有啲嘢咧都會點樣講啊？30年河東，30年河西，上上落落好正常。